大家好啊，我係 Miss Mandy 啊，好開心咧，今日喺呢度大家咧分享一下咧一啲我平時都會同小朋友啦去玩得好多嘅一啲桌遊啦。咁呢啲桌遊嘅好處咧，好似例如呢一個咁樣樣，佢叫做5秒定律。佢嘅好處就係咧，其實好快就完成呢一個 game。而喺玩呢個遊戲之中咧，其實咧係會好玩啦、搞笑啦，同埋從中去一啲小問題咧都可以認識多啲你嘅小朋友㗎喎。咁呢一啲咁好嘅遊戲係咪一定要介紹俾大家先？咁一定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即刻了解下呢個遊戲點樣玩咯喎。咁咧，首先咧，你就會見到咧，佢有一隻卡嘅。咁呢一隻卡裏面咧，其實就有好多唔同嘅 category 啦。咁你會咧抽一張出嚟先，譬如呢一張，佢會話係喺遊樂場裏面會見到嘅東西喎。好，咁我知道呢一個係問題嚟㗎咯喎。咁我嘅做法就係咧，喺呢一支棒棒就會幫你數住5秒㗎啦。咁你就喺5秒裏面咧，5秒裏面你就講出呢3種都會喺遊樂場裏面見到嘅嘢咯喎。上滑梯，有凳有草。好，咁即係完成咗咯喎，咁咧，耶，咁樣我就完成咗呢一個 game 啦。咁你會見到其實係要好快嘅，其實係要好有急才嘅喎。咁除咗呢一個之外咧，其實點解話有啲搞笑咧？我覺得我好欣賞呢個遊戲咧，其實係啲卡啊。點解咧？即係例如我想搞笑嘅，例如佢啲搞笑卡叫做裝可愛嘅表情，呢啲動作題嚟嘅喎。咁你咪變咗你又要扮下可愛啊，單下眼啊。咁你諗下，如果呢一張卡係一個爸爸抽到嘅話，嗌爸爸做一個扮可愛嘅表情，其實我已經就咁諗都已經覺得好好笑啦，係咪先？咁所以係一個大家都會哈哈大笑嘅一個遊戲啦。咁咧，跟住又或者係一啲呢啲，佢英文嚟嘅喎。啲小朋友一見到啲 toilet 呢啲咧，其實基本上已經哇好好笑啦咁樣，佢就已經會噏出好多唔同嘅嘢出嚟啦。咁但係我會覺得係個重點唔係一定要噏得啱，其實個重點係希望係從中咧係會首先訓練你個腦袋會諗得好快啦，同埋就係搞笑咯。因為你一定會未必喺5秒鐘之內係講到3樣嘢嘅，咁你就會話哇點解媽咪咁慢嘅？哇點解哥哥可以咁快嘅？係咪啊？咁佢從中咧都可以去喺遊戲之中咧，都係可以更加了解其實嗰人第一樣嘢，即係第一樣嘢喺個腦度諗到係啲咩嘢咧？咁其實呢一啲都係會好好嘅。咁除咗真係搞笑之外啦，又有反應啦，同埋有啲我都覺得幾有意思嘅，即係例如因為而家同學仔之中或者有啲比較大嘅小朋友都會有一啲關於社交上嘅一啲問題啦，係咪啊？即係例如呢一啲嘅好朋友嘅特質。咁其實你都可以了解一下，其實佢自己嘅想法點樣為之係一個好朋友咯，係啦。咁可能佢會話佢同我一齊玩，佢會氹我笑，佢會點樣點樣。咁你會知道其實佢可能從交友上嘅話咧，佢係會用呢幾個做佢嘅準則去同嗰啲朋友仔去玩咯。又或者可能佢會講一啲佢會上堂好搞笑，成日都唔聽老師講咁樣，覺得呢啲係一啲好嘅嘢，又或者係好朋友係希望同佢一齊去搗蛋嘅咁樣去做啲 naughty 嘅嘢嘅。咁你會知道原來佢你仔仔可能會咁嘅諗法喎。你起碼知道咗佢嘅想法先。記住喺玩緊嘅時候咧，我哋係玩，我哋係唔好批評嘅，即刻唔好説教就哎呀你咁樣唔得㗎，你上堂咧一定要去專心㗎，唔可以玩㗎咁樣。記住我哋而家咧就希望係玩啫，所以我哋聽咗先係啦，但我哋要記住。所以呢個時候其實家長係要學識點樣去聆聽啦，聆聽咗之後咧，我哋知道咗啦，喺適當嘅時候就作出適當嘅教導就可以咯。咁除咗呢個之外咧，又或者係呢一啲啦，常說嘅謊話，咁佢可能就會話我話做咗功課，我話食咗飯，我話冇睇電視咁樣，咁你會知道，咦其實。譬如呢一啲咁樣嘅，可能就會話呢一啲，點解你要揀呢啲謊話嘅咁樣係咪？咁可能同佢可以有一個 conversation 咯，可以同佢傾下偈咁樣咯。原來佢覺得呢啲可能係呢啲冇乜所謂啦咁樣。咁但係當然其實係唔係有冇所謂，其實應該係話根本講大話就應該唔啱啦，係咪？咁呢啲又係你聽咗之後咧，喺適當嘅時候你咪可以作出教導咯。
咁所以咧，呢啲遊戲咧都係有好多一啲好搞笑啊，又或者係嗱，呢個有一個搞笑咁樣啦，學模特兒去行 catwalk 嘅形態咁樣啦，同埋從中咧你都可以喺呢個遊戲裡面咧用翻我哋 SEE 嘅技巧啦。SEE 嘅技巧其實喺我好多我嘅分享裡面都有講過啦，即係你想去訓練一個小朋友有一個自主性啦，佢可以係有動機去做事情嘅話咧，其實譬如哇，你可以諗到咁嗱，你喺從中裡面咧讚賞佢，哇，用5秒嘅時間，你已經諗到咁多嘢，其實你轉數都好快㗎喎。係咪啊？即係你一定唔係蠢先啦，係咪？一定係快啦，同埋就係有一啲天馬行空，可能佢諗到一啲答案嘅話，佢都諗到嘅話咧，讚佢創意性好高啦，係咪？咁同埋就係佢係好努力咁樣咧，喺呢5秒裡面諗盡辦法去要諗到3個答案出嚟嘅。咁其實係呢啲你都可以去認同去讚賞佢咯。咁所以其實係好似一個咁簡單嘅一個遊戲，但係其實當中可以做到嘅作用係咁多嘅。好，我今日嘅分享就到呢一度啦。咁咧，如果咧有家長咧都覺得都想買一個呢一啲遊戲咧喺屋企嘅話咧，咁咧你都可以去 PM 我嘅。只要咧 like and share 我個 Facebook page 嘅話咧，我都會去送一個好好嘅一個 discount 俾大家嘅，咁就可以大家平住咁樣去買到啲玩具，優質嘅玩具返屋企同小朋友玩啦。好，我今日分享到呢度，多謝大家，唔該晒。